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阿 Ben， 今日帶大家嚟到啟欣苑呢個兩房單位係做咩呢？其實呢，我哋呢度呢啱啱就剛完成呢個彈物線。咁彈物線係咩嚟呢？彈物線就係喺我哋之前同業主定咗、確認咗個平面圖嘅狀況，同埋效果圖我哋都確認咗嘅時候，咁我哋因為想知道現場嘅效果同埋實質嘅家私尺寸係點，所以我哋會做彈物線呢個動作。咁彈物線咧，其實咧最終咧係有3點咧要同個業主確認嘅。咁第一點咧就係家具嘅位置，咁跟住咧就係走動空間嘅尺寸，而最後一點咧就係家具尺寸。咁第一點咧，我哋係家私嘅位置嘅確認。咁我哋嚟到咧彈完物線咧，會同業主去逐每一件家具咧去睇下嗰個位置啱唔啱嘅。咁第二樣嘢咧，我哋要睇清楚咧，就係其實走動空間嗰啲尺寸啊。咁因為咧，家私同家私咧，永遠都會有個距離嘅。咁好似呢個餐台同呢個裝飾櫃，佢嘅走動距離咧，其實我哋都寫咗㗎啦，有890。咁就要業主嚟感受一下呢個位，佢覺得夠唔夠去過咧？咁而呢一邊咧，亦都睇到原來喺個電視櫃同個梳化嗰個距離係有1120，有1.1咁上下嘅。咁佢就會清楚知道其實佢實際嘅情況會係點啦。咁去到最後一點，我哋係會睇全屋每一件家私嘅尺寸嘅確認。點解要咁樣做呢？因為我哋之前睇平面圖、效果圖同埋立面圖睇呢，我哋只不過喺圖體上面嘅尺寸。咁我哋彈物之後呢，就實質喺現場就畫咗個家私嘅尺寸。咁以呢個客廳嘅裝飾櫃為例，咁我哋其實喺個底部裏邊咧，已經寫翻晒同埋畫翻晒呢度嗰個尺寸。咁呢個係個櫃係1.5闊乘以350深度嘅。咁咧而中間嗰個木櫃嘅高度咧係1米高，我哋標示咗。咁啲櫃桶嘅位啊，嗰個掩門嘅位咧，其實我哋都畫翻晒出嚟。咁俾業主去感受一下，其實呢啲 size 同埋呢啲空間尺寸啱唔啱使？咁咧，另外咧，上面呢個櫃咧，我哋都 mark 翻晒呢個玻璃櫃嘅高度係1.4米高嘅，咁個闊度係1.5米闊嘅。咁成個玻璃櫃咧係兩邊嘅雙面門，係啦。咁去到現場睇呢啲睇物線咧就清楚晒，咁大家都會明白。如果大家鍾意我哋呢條片，請大家 like、訂閱同留言。想知道片裏面更多資訊嘅，可以 PM 我哋。